深い青の世界越えて巡り合う風が通り抜けてく舞い降りた真っ白い羽ふわり揺れて惜しみなくかけがえないあなたを包みたい愛する人守る力両手に持ってるはず心を開いて願いを風に乗せて遠く見えない羽がある自由な場所に行けるそう誰でも空が青い今次真係弊啦！係咪有咩事啊，盈一？今日要交嘅功課資料，我唔記得咗帶啊，真係麻煩啊！係咪留咗喺房度啊？尋晚整好咗就放咗喺嗰度。係咁好啊，等我翻去幫你拎嚟啊！我即刻翻屋企幫盈一攞資料。等陣啊，咪住先啊！貝坦弟，佢喺度做咩啊？乜咁樣都得嘅咩？住喺同一屋檐下。算啦，搵唔到嘅，佢自然就會翻嚟呢度搵我噶啦。做乜嘢啊，心理？俾女朋友貝坦蒂飛咗啊？冇啲咁嘅事啊！心理同學俾女朋友飛咗。冇啲咁嘅事啊！做咩啊？係咪同貝坦蒂嗌咗交啊？我只不過係一個人坐喺度啫，啲人點解會咁大反應㗎？我做咩啊，心理？晨早流流，唔好嚟神氣。哦，貝坦蒂去咗邊啊？連前輩都係咁，其實貝坦蒂，心理你真係恨死隔離啊！識到個咁靚嘅女仔做女朋友，咪就係咯，你個心理啊，竟然咁好彩識到個咁靚嘅女朋友啊！其實咁嘅，貝坦蒂同我根本就點樣啊？唔通你已經發展到嗰個地步啦！大龍田公，你唔識改名唔緊要，就等我哋幫你哋嘅細路改名啦。前輩啊，你哋唔好亂講嘢啦！改名係好重要嘅，放心啦，我哋諗掂之後就會即刻通知你。又要爆喺我哋身上啦！向咩方向諗呢？啊？梗係要大富大貴。俾兩個前輩激死啊！我咁快就拎咗嚟啦！三島小姐，早晨啊，心理同學。早晨啊！貝坦蒂冇同你一齊嘅，好少可會咁嘅喎。咁嘅，因為我唔小心漏咗啲嘢喺屋企啊，佢翻屋企幫我攞啫嘛。翻屋企？翻去你屋企？係啊，應該係我哋嘅屋企啊。我俾前輩喺宿舍趕咗出嚟啊。哦，咁你自己一個住啊？哦，唔係，唔算係自己住嘅。吓？唔通你係？乜我冇同你講咩？原來心理同學，你同貝坦蒂已經發展到住埋一齊嘅地步噶啦！係啊，唔係咁大聲啦！原來已經住埋一齊噶啦！到底係咪真噶？其實都可以話住埋一齊嘅。嗰個女仔睇落咁純，原來咁開放噶？唔係啊，我只係同佢住埋一齊嘅咋，我哋完全冇嘢噶。吓？你哋完全冇嘢？
唔係講笑係咪啊？我點會講笑喎？三島小姐千祈唔好亂諗啊！你信我啦。我同貝坦弟同貝坦弟點啊？點講好咧？其實係咁樣嘅。我服咗你啦！你又唔係小學生嚟。唔好咁樣講啦，我哋仲需要啲時間噶。唉，你咁唔嗲唔吊嘅，呢世都唔使旨意追到女仔啊！你死咗條心算啦。算啦，我話晒係校園女王，你連我都夠膽追，咁都算係勇氣可嘉，所以追佢應該冇咩難度。係咪真噶？第一步要拎出勇氣同對方講出嚟嘅心意。下一步點做就要你自己諗下啦。諗深一層，我同貝坦弟嘅關係到底係點嘅呢？唔好意思啊，要你等。乜咁快搞掂啦？但係我唔知你要咩資料，所以拎晒過嚟啊。唔該晒啊！啲書好重噶，營一你要小心啲啊。我知噶啦。係啦，貝坦弟。係，有咩事啊？點講好咧？我哋兩個，冇咩啊，都係冇嘢啦。營一你做咩啊？發動機嘅改進間接令到汽車嘅傳動系統亦隨時間變得複雜。初期嘅發動機、吸氣排氣閥同曲軸嘅機械組件都係直接裝喺氣缸系統，所以貝坦弟真係好可愛啊！呢種叫做雖然佢講過永遠會同我喺埋一齊，但係會唔會因為契約關係佢先至咁做呢？後來就出現吸氣。如果係咁，佢會唔會因為呢樣嘢就會慢慢咁討厭我、唔中意我呢？點都好啦，我真係好想知佢點諗啊！第一步要拎出勇氣同對方講出你嘅心意。冇錯啦，我應該首先主動同佢講，我對佢有啲咩感覺。好，你明唔明啊？心理同學，好中意。正一傻仔。乜原來你好中意氣缸頂蓋嘅咩？係。又是係咁樣，今日又喺學校出醜啦。但係我始終都好中意貝坦弟，希望同佢一齊。如果我可以順利同佢講出心裏面嘅說話，我好開心啊！我都係啊。唔得啊！咁難得同貝坦弟喺埋一齊，我要表現得似翻個成熟嘅男人啊！營一，我已經幫你整亂咗張被啦。唔該晒啊！唔係咁樣啊！唔係想佢照顧我嘅日常生活，我係想同貝坦弟正正式式咁拍拖。好啦。但係應該點做呢？應該同佢點講好呢？請你正正式式同我拍拖啦！咁講啊？但係同三島小姐咁講衰咗一次噶咯喎。夜媽媽喺走廊度窸窸窣窣，搞到我好似做賊咁。我應該點同佢講啊？早知咁頭痛嘅，最初嗰陣就應該直接同佢講。
話我嘅心願係想佢做我女朋友啦。咁都係唔得啊！咁嘅話，我哋始終都係契約關係，都係要自己行出第一步。始終都係唔夠膽。跟住落嚟係晨早新聞。尋日嘅夜晚，貓實市南部嘅住宅區盈一，突然有大量青蛙跳出嚟街上。仲未做完啊！一名不過已經七七八八噶啦。見到條街俾幾百隻青蛙塞住。無論係人定係啲早餐好好味啊！後來你覺得好味就好啦。捉咗一部分係青蛙啦，盈一，你今日係咪唔使返學校啊？造成好大係咁嘅話，你不如好好咁唞下因為咯。咁樣唔敢翻屋企，哦要搬去親友度暫住。搞埋份報告，我就會唞下噶啦。有冇興趣同我去行下博物館啊？對唔住，咁咪違反契約噶。盈一，盈一，田宮前輩打電話俾你啊！原來我瞓着咗啊！好彩係發夢啫。去聽電話啦，田宮前輩話有嘢同你講喎。唔係嘛？佢唔係真係幫我同貝坦蒂嘅細路諗定名啊？盈一，好快就可以食飯噶啦，你再等多一陣啦。好啊。貝坦蒂唔止可愛又溫柔，仲識得煮飯喎，簡直係個完美嘅女仔嚟啊！但係如果我表白失敗嘅話，好對唔住啊，盈一。咁到時叫我點樣面對佢喎？既然係咁，我要努力啊！我好想永遠都見到佢開心咁笑。講係咁講啫，但係而家應該點做好啊？冇辦法啦，呢啲嘢要穩陣啲，逐步嚟，唔心急得噶。但係上次俾三島小姐搞到咁魚皮，就係因為我完全唔識得追女仔嘅技巧。追女仔嘅技巧應該收埋喺度噶，睇下先。哎呀，唔係呢個箱喎，收埋喺邊啊？前輩佢哋將我啲嘢亂咁執噶，我係呢本啊！係我以前買落嘅《戀愛必殺技天書》，有咗佢就掂啦。我首先要同貝坦蒂 kiss。盈一，你今晚係咪想食接吻魚啊？我唔係啊，我冇講啊。你喺度大掃除啊？係啊，我執緊嘢啊。你放心啦，等一陣間我嚟幫你手啊。好快脆就食得晚飯噶啦，你等多一陣啦，盈一。太快啦，點可以咁快脆就去錫人噶？跟住係點呢？表白嗰晚約佢去欣賞到夜景嘅高級餐廳食飯。先生小姐，唔好意思啊，我哋呢間餐廳只係招待着禮服嘅客人嘅啫。約佢食飯，我邊有錢帶佢去呢啲地方喎？呢招都唔掂啊！向佢表白嗰陣，一定要揾一笪有 feel 啲嘅地方，仲要播翻啲好冧嘅輕音樂添嘛。
盈一做咩啦？點可以喺寺廟裏面表白噶？點先可以將呢度變得有 feel 啲呢？哦，有啦！搵到啦！算啦，咁都好過冇嘅。跟住要揀啲有 feel 啲嘅輕音樂，從搖滾樂、聲優唱嘅主題曲、棟篤笑詼諧 show，仲有神秘民族舞蹈。原來我個咁冇情趣嘅人嚟嘅。盈一，貝坦弟，盈一，你係咪覺得有邊度唔舒服啊？貝坦弟，你係咪可以睇得穿人哋心裏面諗緊啲咩噶？係啊，激氣啊！即係我搞咁多嘢都白費心機啦。不過其實我只係睇得出人嘅感情顏色㗎咋。至於意識要好強嗰陣先睇到。乜係嘅咩？冇錯，當人嬲嗰陣就會係紅色，傷心就會係藍色。我係咁樣用顏色嚟分辨人嘅內心世界係點樣噶。哎呀，盈一有少少藍啊！而家變翻做黃色啦。雖然我係天上界派嚟嘅女神，但係除非我係要觀察人嘅心靈，唔係我呢種力量係會受到限制噶。原來係咁噶，係咁，我明白啦。晚飯已經準備好啦，快啲過嚟食飯啦。我好快會過嚟噶啦，你等我一陣啊。睇下先喺邊呢？我咩嚟個？原來有餅咁嘅帶噶，實係前輩佢哋唔覺意放咗喺度啦。好啦，就用佢啦。係橙色喎，係有少少興奮，定係緊張啦？係啦，盈一，你係咪有啲咩事啊？我冇事啊。呢首音樂好好聽。盈一，今次係代表喜悅嘅黃色，真係好啦。點算好呢？而家唔應該諗呢啲嘢㗎。貝坦弟，係咁嘅，不如我哋出去行下咯。哇，啲蠟燭好靚啊！好啦，準備好晒啦，跟住就到下一步，向佢表明心意。乜咁嘅？唔通前輩佢哋有心整蠱我？我真係傻啊！居然指意嗰本戀愛天書，其實只要做翻自己咁咪得咯。係藍色喎，盈一係咪覺得唔開心呢？哎呀，又變翻橙色嘅。貝坦弟，係咁嘅，點講呢？我哋已經住埋一齊，而家至同你講呢啲嘢，好似怪怪地啊！只不過始終都要交代清楚先得噶。係咁嘅，有樣嘢，心跳每分鐘150，好想問清楚血壓係你㗎70，而且不斷上升，體溫係攝氏38度，今次弊啦！
貝坦帝，唔得噶，盈一你好好咁唞下。唔好誤會啊，其實我，請你而家唔好出聲住。心跳咁快，體溫又咁高，血壓又升得咁高，面紅耳熱，不斷咁出汗，咁嘅情形係表示盈一你有病啊！我唔係有病啊，貝坦帝。心跳好快，體溫又高，血壓又高，面紅耳熱，不斷咁出汗。我開始失去意識添，激氣啊！點會咁樣噶？求下你快啲我到底翻，盈一佢絕對唔可以有事噶，求下你千祈唔好俾佢有事啊！盈一絕對我到底快啲令盈一好貝坦帝，求下你快啲令盈一好翻啦！貝坦帝，貝坦帝，咩啊？我希望我哋之間唔係契約嘅關係，而係好似普通人咁，係一對男女朋友。你點啊？因為咁，所以你由尋日開始就咁古怪啊！盈一，雖然我係奉天上界嘅神明上司之命嚟做嘢嘅地方係盈一住嘅地方，但係我係真心真意咁幫你噶，我真係好想你得到幸福，令你生活開心，呢個就係我嘅心願嚟啦。咁又係嘅，其實呢樣嘢我都知，拍唔拍拖都唔係問題，其他人點睇都好，對我哋係冇影響嘅，因為貝坦帝，我哋行啦，貝坦帝，係，以後永遠都會喺我身邊。但係佢唔知道咁樣會威脅到人類同埋女神嘅安居之地。下一集幸運女神便宜有好貨。啊，唔係啊，又要去揾屋啊！